大家好，今日又去一個冇人會去嘅位置，喺西貢好似。你睇後面嗰啲草，見到都唔想行，未至於需要爆林。其實又唔係行好耐，行1個鐘到啦，但係都係咁上山，同埋啲路好少人行，要小心啲，好容易跣低嘅都係。咁佢呢個位我4年前嚟過㗎啦，嗰次冇露營嘅，今次諗住嚟露營。個海景係好靚啊！不過而家個狀況唔知點。頭先行過，本來有笪草地嗰個位咧，已經變咗做叢林啦。估唔到幾年有啲樹生得好快。上次嚟都仲係草地，而家嚟到已經變咗做叢林。我去嘅位置咧喺嗰邊，過咗呢個山頭就到啦，好快嘅可以。同埋上一次嚟嘅時候咧，嗰條溪係水源好充足，但係頭先去攞咧就唔得，都有流動嘅，少少流動，但係好少水，勉強攞咗三 lit 啊，3 lit 水，食夠用啦今日，比我想象中弱咗嗰條溪。上一次嚟係12月。嗰時條溪係好猛嘅啲水，但係今日嚟到就非常之弱啊，水流弱，係有流嘅，但係得係一氹水啫喎，又唔知佢流咗去邊，又唔知喺邊度流出嚟嘅喎。總之嗰度行過路過就見到有一個位置係可以攞水嘅，行下唔見一條路添。哇！啲樹真係生高得好快。而家我喺個置身喺個叢林，睇唔到條路，又要慢慢揾。頭先其實一路行都好多絲帶嘅，而家行下唔見咗絲帶，見到係嗰個位置，但係呢度唔知點樣行過。係咪呢度有條路咧？呢個似係路啦，好密喎呢度啲樹。條路真係完全睇唔到，頭先嗰邊更加。而家行到嚟呢度好啲。係好勉強都仲見到有條路。咁如果一般人行就可能都係會迷路噶啦。我都要睇住地圖，因為呢度成片都係咁嘅樹林。咁你要認得嗰啲路，望住個地下有邊啲草係俾人踩過嘅，即係你要咁樣慢慢睇，先睇到嗰條路喺邊度。有時行到去某啲位都睇唔到。嗱，而家行到嚟呢度，又要慢慢揾，要揾唔係咁容易啊！哇，好難行啊！哇，終於穿出咗嗰個叢林啦！係，聽日返去都係一個大挑戰。首先而家要揾笪位紮，同我4年前嚟都完全唔同晒。而家呢度全部係樹嚟嘅，揾到個位紮營咧，真係。
呢個位呢，我4年前嚟過，當時呢度係草地嚟嘅啫。咁琴日行到嚟呢，就發覺呢度變咗密林，生咗好多呢啲咁嘅矮樹。呢棵矮啦，呢棵即係人咁高，高過人少少都2米到嗰啲矮樹，全部生晒嗰啲矮樹，變咗條路都揾唔到。我都係睇住地圖，知道自己冇行錯，先揾返4年前揾到嗰個位置。當時係好開揚嘅，而家我坐喺呢個位置，就基本上嗰啲矮樹遮住晒個景，要企起身啦，企起身睇到，行高少少都得。咁呢度講真就一般啦，呢個位你見到我周圍都係啲草頭，咁啊好難先揾到一個平啲嘅位紮營。咁我琴日揾到嗰個位，其實都係有少少斜嘅，咁但係都瞓到嘅，唔係即係已經唔係最斜㗎啦。咁因為呢個係山坡嚟嘅呢個位置，咁如果一個人嚟就 OK 咯，多一個營都唔知拆去邊度，周圍都係嗰啲草頭。其實琴日我都已經清咗2、3個呢啲草頭，即係而家呢啲咁嘅草頭，要清咗佢先至起到個營。咁其實風景又唔錯㗎呢度，今朝我都睇到日出嘅，都好靚嘅日出。不過真係難啲嚟啦，尤其是最後嗰一段，即係行上嚟有一段，大約最後嗰10分鐘路程係全部都係密林，要穿林先可以嚟到。咁所以呢個位就唔係話最好啦。會唔會再嚟呢？我可能過幾年或者可能再嚟下啦。呢個位睇下佢變成點咯。咁同埋叫做有水呢個位置，咁都叫做好彩有水。如果唔係冇水呢，我都會可能要返轉頭落返去另一邊嘅營地啊，即係去官方營地就算數啦。如果真係冇水，咁啊，但係上嚟呢度其實就唔係好長途嘅，我上嚟應該1個鐘頭到啦。上嚟呢度，不過就全程都係山路同埋上山咯，要咁啊。初段係幾索氣嘅，初段即係由最底，即係基本上海邊嗰度上山嘅，咁啊一路上山都係好斜啊，爬嘅，要有啲地方要咁，但係上到去溪附近嗰度開始咧，就冇咁斜啊嗰啲路，咁慢慢咁行到嚟呢度。咁喺嗰邊嗰個矮林嗰度咧，就真係差啲迷路啊嗰度，即係好似唔係天黑嘅，天黑都未必揾到條路。咁啊睇住手機，就知道自己冇行錯，咁啊繼續行。而家個天氣幾好啊，好曬啊，冇一個比較大嘅活動範圍咯。呢度喺個樹林入邊都唔錯嘅個位置。我帶大家行下周圍，睇下嗰個環境係點，睇下個環境。咁你見到係全部呢啲樹，好似有人咁高嘅咋，人咁高嘅樹，全部都係呢啲矮樹咯，呢啲矮樹。
俾兜個圈啊！我而家就係俾嗰啲矮樹包圍住，咁就係揾到而家呢個位置冇個，即係呢個位置空咗出嚟就冇乜矮樹，咁啊可以喺呢度紮個營咯。但係呢個位其實係咁樣斜落去嘅，咁呢個位冇咁斜。我琴日瞓覺都向咗，我頭喺呢邊向右咁樣跣晒落去嘅都，不過唔係好犀利，都勉強係瞓得到覺嘅。咁呢度咁樣，你話紮得一個營，紮唔紮到第二個紮唔到？要清晒，要清呢啲草頭咯，要清晒佢咯，啲草頭。嗰邊有幾個草頭我都清咗，琴日先至清好咗，先至可以紮到個營喺度。咁冇位啦，包圍住都係呢啲矮樹。呢度上去已經係斜，好斜㗎啦，上邊因為上山。我認得返呢個位咧，都係靠上面嗰棵樹。上次嚟嘅時候都有影到嗰棵上面嗰棵樹仲喺度。咁呢度可以望到咩景色咧？俾你哋睇下呢度嘅景色。打橫最近嗰個島，唔係個島嚟嘅，嗰個半島嚟嘅。認唔認到喺邊度啊？如果認到咧，你就知道呢度係邊度嚟嘅。俾你認到個山，上邊呢度有一個山。呢個山我都上過一次嘅啦。我俾個提示你啊，呢個山後邊落去就係荔枝莊嚟嘅。今次用咗1支半啫，一支係800嘅，我呢一個樽850，用咗1支半，用咗1列幾啫。我其實攞咗計埋呢個1列嘅。呢個都冇，呢支未濾嘅呢支。嗱，你個水源就係咁樣噶啦，因為嗰氹水實在太細，所以裡面係有啲雜質喺度嘅。見呢度漂浮物啊，所以一定要過濾咗先可以飲嗰啲水。咁過濾咗就非常之清嘅啦，冇晒雜質。所以個水源唔係咁好都冇乜問題嘅，最緊要係攞到水。咁都係因為呢個原因我先嚟呢度。如果冇水源，我未必嚟嘅。我頭先我講咧，呢一笪地咧係斜嘅。嗱，如果我擺個台喺度咧，呢個係慢慢碌咗落嚟。咁所以我就帶咗呢一張台咧，可以調校嗰隻腳嘅高低嘅。咁佢呢邊碌落嚟嘛，即係呢邊高啦，呢邊低啦。咁我縮一縮隻腳，呢個可以慢慢啲縮一縮。呢個縮一縮佢，縮咗呢個高咗，本來呢個高咗嘅，而家平啦變翻。咁咪試下再擺落去，係咪啊？咁呢啲台仔好有用嘅，擺喺度起爐，即係我哋開爐嘅時候咧好有用，因為我就用酒精爐嘅。咁如果用酒精爐嗰個爐架咧，晾得冇，即係冇嗰啲 gas 爐咁好㗎嘛。即係我哋用呢個爐架，然後我哋再擺嗰個鑊上去或者煲上去。即係如果唔夠平咧，就會跣落嚟咯，佢就會即係嗰個爐。所以即係要帶，我都知呢度會斜啊，所以我帶定咗呢一張即係可以調校嗰隻腳嘅台仔。咁其實係主要係攞嚟放爐嘅攞嚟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你跣嚟跣去，或者你嗱擺隻鑊，我諗好啲。如果擺個大啲嘅煲咧，即係擺埋呢個煲上去，咁高好容易就會即係倒咯，即係成個跣落嚟，即係加埋呢個蓋咁樣。咁所以一張可以調校4隻腳嘅高矮嘅台仔，即係嚟呢啲
咁崎嶇嘅營地咧，係即係都好有用嘅。咁如果你去官方營地，未必需要帶呢啲啦，因為官方營地都設施幾好嘅。但係去呢啲荒山野嶺咁嘅地方咧，你就一定要帶一張咁嘅台仔嘅。嗱，呢個最平嘅。如果嗰邊唔知點樣擺添啊，種車喺上邊嗰度。哇！而家個太陽升到好高，好熱啊！而家又冇風喎。琴日咧嚟到係好大風，而家冇乜風，好平靜。30幾度而家，31.4度，熱到抽筋。就算有瓦遮頭都係感覺到好熱。想坐多陣，但係我諗都係唔坐啦。走啦都係要。琴晚最低係應該15度，今朝起身都係15度。哇！而家升咗1倍啊！個太陽一出嚟就曬，同埋好清啊個天。而家今朝係好密雲嘅，仲以為會落雨添。咁而家嗰個天清咗好多，睇下個天幾清個天，係咪好清啊？都有雲嘅，但係都算清嘅啦，冇琴日咁清。琴日直情冇雲添啊！嚟嗰陣時，咁執嘢走啦。紮營嘅位置就係得咁多，見到我琴晚就係紮喺呢一個位，咁而家俾我紮平咗啦啲草。琴日係一堆堆草頭，好似呢度咁樣，咁呢個就係咁大㗎啦。其餘呢啲草頭你要紮就要清除咗佢先紮到。咁呢度係已經係叫最開揚嘅一個位㗎啦，喺咁多矮樹嘅當中，呢度有一個空位。咁係一個人露營就 OK 嘅。如果除埋中間呢兩個草頭會好啲，不過呢度都係斜嘅，都係唔係咁好嘅呢個位。但係景就真係唔錯，可以望到好遠呢度。咁我而家執好嘢，準備走㗎啦。咁啊，唔知幾時會有機會再嚟呢一度啦。短期內都唔會再嚟㗎啦。咁嗱，而家咁樣睇係咪感覺到係斜落去呢度？咁後邊係山，上山，呢度就落山。咁陣間我會行翻過去嗰個山坳位嗰度，落翻嗰個山坳，落翻去搭小巴走。咁大約行翻應該唔使1個鐘可以落到去嘅，睇下啱間村林嗰度點啊。不過琴日上過嚟，而家落去咧就應該冇乜問題嘅，即係大約知道嗰條路喺邊度。係有一段沿住呢一個山頭下面嗰度過去咧，就最密林，即係要爆林咁樣嘅。但係佢其實係有條小徑嘅，睇地圖係。但係太耐冇人行啊！呢度我諗呢邊係好少人行，所以嗰啲路徑都已經係唔明顯嘅啦。其實呢度可以一路兜行去嗰邊，可以落翻海邊嘅。不過我唔行嗰邊啦，而家行翻原路走。好，就嚟到呢度，一陣間留翻啲力去爆林。好，再見。